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牛仔骨啦。咁牛肉佢含有豐富嘅優質蛋白質啦，佢可以幫助維持肌肉嘅健康，同埋增加肌肉嘅堅韌度嘅。咁無論對於小朋友、長者或者係需要增加肌肉量嘅人士呢，都係非常之有益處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牛仔骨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煮牛肉呢，通常我都會用薑嚟去除佢嘅腥味嘅。咁我今次呢，會將啲薑磨成薑蓉啦，咁樣既可以去除牛肉嘅腥味，又唔會食到薑嘅辛辣味㗎喎。至於調味方面，亦都非常之簡單嘅。我會用2個茶匙嘅紹酒、3個茶匙嘅豉油、1個茶匙嘅老抽、2個茶匙嘅蠔油、1個茶匙嘅糖，同埋3個茶匙嘅粟粉嚟搞一個好好味嘅醬汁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將較好咗嘅醬汁倒落啲牛仔骨度，用一個揸葉嘅手法，令到啲牛仔骨呢可以完全吸收晒啲醬汁啦。而且呢一個揸葉嘅手法仲可以令到牛肉變得鬆軟同埋腍滑添㗎。而家啲醬汁已經俾牛仔骨吸收晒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加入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嚟幫手鎖住啲肉汁嘅。咁一陣間啲牛仔骨食起上嚟先至夠 juicy 㗎嘛。另外，我仲準備咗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杏鮑菇啦。咁杏鮑菇佢有自己好獨特嘅甜味啦，而且呢佢仲可以幫助身體修復肌肉同埋促進肌肉嘅生長㗎喎。咁若果你係需要修身或者係需要保持肌肉嘅人士呢，不妨多啲食用杏鮑菇啦。紅色、黃色、綠色，睇到係咪好靚呢？呢3隻顏色嘅燈籠椒味道亦都各有不同㗎喎。好似黃色呢一隻，佢就係甜中帶酸嘅。咁紅色嘅呢一隻呢，因為佢含有比較高嘅果糖啦，所以佢嘅味道亦都係比較甜嘅。而綠色呢隻呢，佢含嘅果糖成分相對比較低，所以呢，佢就帶有少少嘅苦澀味，同埋佢嘅草青味都比較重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喺啲滾水入邊加入1個茶匙嘅糖同埋1個茶匙嘅鹽，用嚟 keep 住蔬菜鮮豔嘅顏色嘅。跟住將杏鮑菇倒入啲滾水度，飛水大概1分鐘左右。咁樣做就可以去除咗杏鮑菇嘅草青味啦。1分鐘之後，將燈籠椒都倒埋落嚟，繼續飛水大概30秒左右啦。咁樣就可以縮短一陣間烹調所需嘅時間啦。用個大火燒熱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，跟住將牛仔骨煎到兩邊都金黃色，大概係每一邊煎佢2分鐘左右啦。記得煎牛仔骨嘅時候呢，係要用大火㗎喎，因為咁樣先至可以令到牛肉嘅肉汁唔會流失，食起上嚟先至會 juicy 㗎。啲牛
牛仔骨煎到好香啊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蔬菜加埋落嚟，因為啲蔬菜喺飛水嘅時候呢已經熟透咗㗎喇，所以回鑊之後只需要翻炒均勻就可以上碟啦。睇下係咪好有食慾呢？咁呢個牛仔骨食起上嚟唔單止一啲都唔韌啦，而且口感又腍又滑，一咬落去啲肉汁就喺個口入邊綻放出嚟，呢個係一個好充實、好滿足嘅感覺。另外，牛仔骨嘅香味好濃郁啦，杏鮑菇同燈籠椒完全冇掩蓋到牛仔骨嘅鮮味喎，而且呢仲增加咗一絲絲嘅清新爽口嘅味道添啊，令到呢一個餸完全唔會令人覺得油膩㗎。你哋係咪都覺得好肚餓呢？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個簡單又好味嘅餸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